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陳啟恒拍呢個片啦，呢個 Minecraft 片啦。咁咧，今次係想介紹下呢一個嘅過山車啦，係啦，都係咁講。因為呢個其實真係幾好玩嘅，我都喺嗰個 My Map 入邊 down 落嚟玩嘅，係啦。咁你撳入去玩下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其實起點同終點個路都係差唔多嘅啫，係啦。呢個 start 啦，隔離就係終點，終點喺就係呢度啦。但係其實佢分別好大嘅喎，因為咧嗱，呢度係分咗超大條路，呢個位俾你入啦。哎呀，哇，走咗！我唔緊要，我哋坐前一格。好，跟住開始試玩呢一個嘅 Minecraft。前面嗰兩架車，好，呢個真係應該都幾好玩嘅。有一個位俾佢拆咗嘅，其實係啦。咁有一個位係俾佢改道咗嘅。哇，咁快嘅佢哋！衝啊！又唔喐啦佢哋。喂，又卡住咗，唔係啩？衝啊！呢個可能呢度係個設計有啲問題。係啊，呢個設計。喂，有時分到去咗喂。上去第二條路，哇！可以撞入條線入邊喎，可以撞入條線，超型！可以游咗翻去，哇！撞線啊！喂，去邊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黐線嘅，又撞線入去啦，跟住又垂翻上去，又垂翻落去，係啦。呢度有得打斜嘅係，呢度咧個設計好鬼型，一個快，一個慢，一個快，一個慢咁樣。哇！又係咁啊，真係好有問題呢個設計。right 㗎啦，嗰啲唔好嚟啊！咦，行咗第二條路，咁有型嘅。嗰度應該唔係喎，係咯，又係咁，好快到終點啦應該係。咦，唔係咁未喎，有羊喺度。哇，應該到終點啦！啊，係啊，呢度就係我個終點。其實呢度係我設計仲未完善嘅。係啦，呢度我加建嘅呢度係，其實上邊先係嗰個 finish 嘅，不過呢個係我加建嘅。條路要咁樣出去，呢度似到出口啦。跟住沿住呢度行，係啊，呢度有條梯嘅，跟住咧你就要自己想辦法出翻去啦，哈哈哈哈！呢個係好蠱惑嘅設計，係啦，呢條路係真係幾得意嘅。咁我而家上翻去先，飛啊！哎呀，係啊，其實咧呢度先係終點，呢一度先係終點。嗱，呢度啲觀看台啦，不過呢個觀看台入邊基本上係喐應該用唔到，係咯。
呢個卡車咯。呢一個設計又最衰啦，我都唔知要點落去。我而家都諗唔明呢個位係點。睇先啊，係咪咁咧？咦，唔係啊。真係好奇怪呢個設計，我唔知點解要咁整。放超多架卡車出嚟先。好，可能出邊有啲嘈啦，咁唔好説。我阿媽喺度剁緊啲嘢。哎呀，唔係 right 啊！嗱，呢啲撞線位幾得意啊！撞入去呢度，跟住射翻上去，跟住落翻嚟。係啊，呢位幾得意。大家都可以學下呢啲設計，自己整啲過山車俾自己玩啦。睇下個時間先，係啦，好，咁我嘅分享差唔多啦，咁就擺埋喺度先。係啦，啲卡車係咁自己撞嚟撞去。係啊，咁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如果再有咩新地圖、新得意嘅地圖咧，就分享俾大家睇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